捉緊到佢咩？搭搭啦！追問你嗰啲喎，隨街一點你好冇？你問你請我食放題係咪啊？走啦！走啦！冇人歡迎你哋啊！下次走啦！你哋喺度講乜？咁多人啊！咁多人，我想做乜嘢啊？你知道啦！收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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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嗌管理員嚟㗎，我嚟過啦，咁點啊？你話要查我，你係咪有啲不明啊？你講你又唔肯聽佢講。葉文斌個撚樣喺邊啊？
15分鐘之前咧，就有約100名內嘅防暴警嚟到兆麟苑呢度。據說咧就係因為有市民有一個黑衫嘅青少年被打，咁所以咧就有一班防暴警嚟到呢度。咁而家咧，除咗市民同防暴警對罵緊之外咧，有防暴警咧亦都用強力嘅燈光咧去射向民居。咁樣留低你啊，出頭！你笑撚夠未啊，死黑警！先留低有冇啊？收佢啊！收佢啊！笑撚啊！現場咧就有一個黑衫嘅市民咧行咗埋去防暴警嗰度。其他唔好埋嚟，其他唔好埋嚟，我唔知你想做乜嘢。佢應該咧就係保持克制，就唔好做一個互相挑釁嘅行為。但係佢唔聽我勸喻。你叫我話射呢啲燈會傷人，你哋咪笑死！
咁啱啱西洋菜南街咧，其實有警方咧係一度舉起咗藍旗啦，咁同埋係有頭先係推進咗去呢一個家樂坊嗰一邊啦，即係登打士街嗰邊啦。咁消息就話其實應該喺登打士街係拉咗一個人嘅。咁啱啱呢一度咧，其實而家呢度有20個度嘅防暴警啦，咁有好大部分咧都係蒙面同埋冇 number 啦，咁就有一張白卡咁樣啦。咁其實咧已經可以話係封鎖咗呢一度呢一條街啦，奶路臣街呢度啦。咁睇嚟係有住客咧就可能不滿，或者街坊就不滿啦。企後啲嚇，企後啲唔好埋嚟嚇。咁我唔知道警方其實係用咩理由咧，咁就封鎖咗呢度嘅街道啦。西洋菜南街奶路臣嘅店啊，呢個冇乜特別嘢啦，我哋係警察做啲例行嘅工作啫。呢度係登打士街坊係嚟嘅。警方而家開咪就話佢呢度係冇特別嘅，佢哋做緊啲例行嘅工作啦。一個截場嘅想法，咁我哋而家調查當中，咁啊而家可以睇到呢啲嘅登打士街坊係嚟啦，多謝。喺西洋菜南街、奶路臣街交界嘅市民，警方係地間式呼籲，喺呢地而家沿住近住登打士街方向離開，多謝合作。好，請你哋離開，唔該晒，多謝合作。但係咁咧，呢一個電筒咧，其實係由警方射出嚟嘅。咁其實我哋尋日咧都有報道過啦，警方用緊嘅一啲強力嘅電筒咧，其實係好有可能咧令到市民嘅眼睛受傷啦。咁而我哋嘅記者採訪工作期間咧，其實都不斷俾佢哋用一啲強光去照射。多謝合作。有冇要過馬路啊，先生？有冇要過馬路啊，先生？先生，你係咪要過馬路？你係咪要過馬路啊？可以過啊，你過馬路啦。我有兩邊過馬路嘅，如果你需要嘅話，你驚嘅話，停過馬路冇問題嘅。請你哋唔好喺走度逗留啦，多謝合作。先生呢度好啦，呢個上班行人路啦，記者一路都上班行人路啦，唔該晒，多謝合作。繼續行駛啊！我哋去到前面再停下低。你哋嗰度停留啦，多謝合作。我喺邊方面嚟㗎？我俾個建議你，不如你而家過馬路啦，冇需要啊。雖然警方咧而家係嗌對面嘅市民咧可以過馬路啦，咁但係其實啱啱喺奶路臣街嘅呢度附近嘅一個位置咧，其實佢哋係有截查一啲市民啦。藍衫短袖牛仔褲黑色波鞋，你呢位市民，你見話啱剛才咧喺而家西洋菜南街奶路臣街呢個交界度，佢好似同我哋警察想過行人過路馬路。我向你多次指出，你可以喺呢一度向我哋行過馬路，而你表示話人身安全有問題。你而家經已被我哋攝影，而你嘅言語觸動到而家喺你身邊大約超過100名嘅市民嘅喜好。而家我請你開過馬路，你現在嘅行為同埋嘅言語有機會構成擾亂公
而家任何一切有機會構成非法。咁但係明明咧，對面嘅市民其實都一直只係講緊嘢啦，咁就唔知道其實觸犯咗啲乜嘢法律啦。咁而雖然咧，警方好似好友善咁邀請市民過馬路啦，咁但係其實啱啱喺馬路後邊嘅位置係有截查過啲市民啦，而過去亦都有好多次嘅警方嗌市民過嚟之後咧，就會作出拘捕。依家西洋菜南街馬路陳家交界呢一批市民，警方佢哋作出呼籲，你哋現正係被我哋警察接入當中。警方要求你哋而家唔好在呢個交界度逗留，並且你而家向住增長士街或者亞皆老街方向嘅離開。多謝合作。南西呢位市民，你仲需唔需要過馬路啊？咁我哋見到現場好多警察咧都係冇同埋冇 number 啦。係啊。咁咧，唔係全部咧都有佢哋聲稱一個所謂行動呼號，即係有啲市民俗稱嗌佢哋做白卡，即係寫有佢哋一啲 number 嘅白色嘅紙啦。咁其實我哋見到呢一個警察，呢一個只係一張白紙啦。咁唔知佢接喺呢一度係有啲咩作用？咁一部分嘅警員咧就係有一個行動呼號嘅。翻嚟先，翻嚟先，快啲，快啲！如果你剛才嘅市民，請你喺今日期間同我哋多謝合作。如果你過馬路嘅，過馬路，咁有部分嘅警員咧，而家就想翻車啦。咁頭先警方有開咪咧，就解釋就話其實佢哋就話西洋菜街係西洋菜南街冇乜嘢，咁就話其實佢哋係做緊一啲其他嘅行動啦，咁就嗌市民離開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哋見到警方係封鎖咗呢個區啦。咁雖然係有啲市民咧係過到去嘅，但係其實有好多市民，即係大家聽到可能真實嘅反應都係唔敢過去啦。咁啊，警方而家又驅散緊呢，其實冇乜市民聚集緊嘅西洋菜南街。咁啊，有胡椒彈槍啦。咁雖然頭先有個警員就聲稱話西洋菜南街冇乜事，但係其實咧，警方而家好明顯都係一個驅散緊嘅行為啦。咁而家警方係清除緊一啲路障啦，包括呢啲發泡膠嘅箱啦。睇住前中後啊！咁我又見到咧，又係行動呼號嘅位置咧，其實係擺咗一啲意味不明嘅顏色紙。咁唔知係咪可能警方自己憑呢一張紅色紙就可以辨認到佢哋警員嘅身份？咁一般市民其實就應該冇乜可能。
唔好喺馬路度停啦，上翻人啦，馬路冇車行嘅。上人啦，唔好喺馬路度停啦。我哋再睇下啦，咁而一 team 人入邊咧，其實都好多個呢個位就真係攝張白色紙啦。咁就冇佢哋之前警方記者會聲稱會有嘅行動呼號啦。咁究竟其實如果市民對於警方執法行動有疑問，係咪可以投訴咧？咁你覺得揾唔揾到佢哋嘅身份咧？其實今晚喺旺角呢度，頭先警方係都有一啲侮辱市民或者冇我哋記者嘅説話啦，就話我哋客記同埋話我哋係作古仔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唔同嘅記者只係喺度拍攝緊啦，根本係坐翻咩事先？根本冇講任何嘢咧，佢哋就開始咁樣侮辱我哋山西路，山西路。行啊！走啦，走啦，走啦！咁我唔好明點解企喺度咧，佢哋都會驅趕啦。做咩喺度？走！打咩啊？走啦！咁但係其實都幾明顯，其實呢位先生係畫緊地下嘅呢一啲畫啦。咁執啦，係咪你哋嘅？唔係我哋嘅。唔係你哋嘅係嘛？係啊，幫手都？OK，得。結果有冇搞？冇啊，好市民嘅就？OK，明白。行開啲，行開啲，行開啲。咁呢一位警員啦，佢其實多次講嘢嘅時候係攞住胡椒噴霧咧對住市民去講嘢嘅。咁因為咁啱喺隔離嘅商務印書館出邊嘅鐵閘咧有一啲噴咗一啲字啦，咁所以頭先有警員就比較激動，就問呢位先生係咪佢噴嘅，但係比較明顯其實佢應該做緊地下呢一啲藝術品。就係呢位警員啦，佢頭先呢個胡椒噴霧咧，佢多次講嘢。有非法集會，若果你哋唔關事嘅，麻煩離開自由街，該集中。但如果我哋冇記錯咧，其實幾分鐘前咧，喺荷里活中心城前面嘅，啱啱呢度有違法嘅事情發生，有非法集會，若果你唔關事市民，立即離開。我行入去。呢一位警員啦，呢位警員又用佢胡椒噴霧咧。我話俾佢嗰邊行，行唔行？你喺度挑撥啊，望咗你好耐啦，係啦。我幾次啊你？望咗你好耐啦。指你咯咩啊？望咗你好耐啦。我冇禮貌先得㗎。行街啦。望咗你好耐啊。我咪行街咯。行極都企喺度。咁其實呢幾位警員咧，應該都係啱啱去到呢個街口啦，唔知點解可以講到話呢個市民係其實企咗好耐啦。不過以我哋咁多次去前線見到，其實都係佢哋慣有嘅説法啦。咁而講翻啱啱咧，其實警方第二次起訴啦，呢個就違規集會發生，若果你唔關事嘅，即刻離開。係你啊，啱啦，知道啦，知道啦，唔該曬啊，多謝咗。咁警方就話呢度有違法嘅集會啦，或者佢話有集會發生啦，唔知係咪附近？你關唔關事啊？而家未見到你走啊！走啦！走啊！邊個就呢度啦？走啦！講埋側邊嗰啲啦。好啊！好啊！走啊！係咪放威啊？依家走啦，架仔！我俾你噴啦！走啦！你噴我走啦，咪噴真係我而家第一次警告你，走唔走啊？好緊咯！我第一次警告你。
我哋唔走啦！咁其實呢個市民已經一路後退緊啦。咁呢個警員咧係嗌呢個市民做曱甴啦。咁我諗大家係親耳都聽到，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咁甚至我哋喺佢哋內部咧通訊嘅對講機或者係其他嘅行動代號咧，佢哋有時都會提到曱甴呢個字啦。即係例如佢哋如果可能想表達喺一個天橋有好多示威者，佢哋曾經我哋係有聽過佢哋可以話天橋有好多曱甴啦。咁似乎曱甴呢個詞咧喺佢哋行動或者內部嚟講已經係好常用啦。1、2推人退翻出西洋菜欄街，1、2推人退翻出西洋菜欄街。咁最終呢一位先生咧，其實就好彩就係冇事嘅，因為佢的確有好多藝術品喺地下啦。但係如果呢一個先生頭先執好晒呢一啲藝術品咧，咁都未必知道警察會唔會繼續截查佢。12點、3點、9點、12點、3點、9點、12點、3點、9點，望翻住 all hands hands。咁其實好似咧，防暴警察係當咗呢個回轉噴霧係佢手指咁，通常今日就多次攞去直接指住市民啦，同埋呼喝市民離開啦。而佢哋指嚇嘅市民咧，甚至只係企喺度，即係本身已經企喺度啦，即係喺防暴警察嚟到之後就嗌佢哋走啦，趕佢哋走啦。咁甚至係冇任何講過任何嘅説話啦，即係談唔上挑釁啦，因為根本都冇開口講過嘢，就已經俾警察咧用胡椒噴霧指嚇佢哋走。咁可能警方所形容嘅堵路或者係非法嘅行為咧，可能係頭先有啲發泡膠箱擺咗喺路面啦。遊行嚇！西場非法集結，麻煩無辜嘅市民請立即離開，離開，快啲離開，快啲離開，走啦！繼續。咁我做咩啊？走啦！你喺後面行緊咯，而家做咩啫？你行嗰邊走。啱啱你上咗非法集結，若果係唔無辜嘅市民，麻煩離開。係咪你？你係想行邊度？O K，行啦，向前行，向前行，唔關事嘅。其他如果唔關事嘅，離開。啱啱有場非法集結。好似今晚呢隊防暴警咧係連市民講幾句。喺西洋菜欄街市民留心，啱啱呢度有一場非法集結發生，無辜嘅市民、守法嘅市民，麻煩安全離開，為咗你人身安全着想，立即離開西洋菜欄街，多謝合作。先生，你係記者嚟㗎？你係記者嚟㗎？唔係咁，你走啦好唔好啊？唔好我哋行去邊嚟行去邊啦好唔好啊？你跟咗好耐㗎啦。你嘅無辜嘅市民留心，為咗安全着想，立即離開西洋菜欄街。因為我啱啱記者啊，你一場非法集結離開啦好唔好啊？佢哋就係跟住我哋啦。若果係無辜嘅市民為咗人身安全着想，立即離開。我哋立即離開，立即離開。繼續一陣。合作啲係嘛？合作啲係嘛？繼續啊！繼續行啊！繼續合作，繼續保持合作，向前行。繼續保持合作，向前行。係講呢兩個，保持合作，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速度太慢。
繼續行，快啲，快啲，快啲，行快啲，行快啲，係呢兩個，行快啲，啱啊！繼續行，繼續行，繼續行，繼續行。又係呢一個電筒啦。咁頭先我哋其實幾乎冇聽過有市民講任何嘢啦。喺3蚊派，跟住南街市民又收。為咗你安全，慢慢上翻行路啦。佢車啊攔條車路未，仲係有車行㗎。咁啱啱咧，其實有警方係驅趕一啲市民咧，係大聲係咁嗌佢快啲快啲，嗌到走音咁樣嗌啲市民咧向前走嘅。咁其實每晚咧都唔係每晚嘅，好多晚咧西洋菜南街咧都其實好似宵禁咁。冇中嚟，好！喂，過嚟啊！講啦，我哋走。喺度推緊嘅。做咩嚟啊？得，慢慢嚟，前邊慢慢推緊。行啦。咁而家呢個推緊我哋嘅警員咧，係連嗰個行動呼號咧都係冇寫住嘅。睇住，望住佢哋行啦，撞啊你，撞啲行過人啊！小心啊！你哋都。咁我哋見到其實咧已經係5至10米啦，係警方所謂佢哋行動要嘅範圍啦。咁因為蒙面警員咧身上係冇行動呼號嘅，但係佢同一隊人咧係有一啲係有嘅。咁呢個太太咧就話警察可唔可以俾啲禮貌咧？就話佢哋好冇禮貌。唔該，你跟翻條嚟，之後我點得開條啊？行過少少，唔該，行過少少，唔該，而家行過少少。喂，先生走啊，唔好企喺度啦，好嘛？唔該。咁依然係不斷咁推撞我哋啦。頭先講過嗰個冇冧把戴眼鏡嘅警員咧。而家見到咧係喺一個西洋菜南街位置啦，同我睇嚟好似係護送緊呢架警車向前行啦，同埋可能係想防止再有人堵路啦。咁但係其實警方咧都幾散下嘅，幾散下嘅封鎖線咧。咁我哋都好質疑咧呢一位趕我哋記者嘅警員咧，係咪好有水服力？因為佢哋不斷將我哋趕出咧好多米範圍以外啦。繼續去行，繼續去行，唔好去聚集，多謝咗。喂，
有正支持啊！行得小姐你。喂，兄弟又係你啊！喂，行少少咯，行上啦！你見到我批評我幫手你停都唔敢停啊！係啊，辛苦啊！繼續一陣，繼續啊！OK， 麻煩，唔該晒啊，唔該晒，繼續一陣啊！嗱，第一個有呢個場記者，你入咗，慢慢休息陣。咁但係頭先咧，應該係呢個阿 Sir 咧嗌到走音咁嗌市民快啲，快啲，快啲。咁似乎可能有鏡頭影住咧，佢就會改下口啦。好冇？好冇？唔該。喂，繼續一陣，繼續啊！見到而家現場咧，防暴警察不斷喺西洋菜南街呢個位置推進啦，不斷咧都係向住旺角東嘅位置。前面咧就大量嘅市民咧，而家都係向住旺角東方向行，咁一直咁樣向住呢個方向行。防暴警察咧，全部都係拎住咗呢個胡椒噴霧啊！你哋係大晒啊！我執法㗎，你冇法例啊！你等我做咩啫？又係你！點解你走嘅喎？見到咧有指揮官咧嘗試去上前啦，同一啲前線嘅人員啊，情緒失控嘅佢哋咧不斷咁係挑釁現場市民嘅警務人員咧，係叫佢哋翻返去後面，翻返去做佢哋嘅職務。有現場嘅警員咧，即係比較低級啲啊，前線啲嗰啲咧就不斷咁用粗魯嘅言語咧，就係挑釁啊，同埋喝罵現場嘅人士，包括記者。現場呢度咧，啱啱噴咗啲胡椒噴霧啊，好多人都即刻氣促不適。唔好喺馬路度停留，馬路俾翻車用啦。
西人路。係，唔該啊，各位兄弟，唔該晒啊，係真係最多好犀利，真係。好冇？唔好過呢條線好冇？大家好冇 ？OK， 得啊，唔該晒，唔該晒。乜條街都一樣。睇下翻綠色學會唔會騰翻後再警員咧係對住西洋菜南街位置喺現場嘅人士舉起藍旗，現場亦都見到咧，除咗有圓盾嘅防暴警員之外咧，亦都係有拎住胡椒球槍嘅警員。將你驅散同埋拘捕。喺西洋菜南街無辜嘅市民立即上返人路，為保你嘅人身安全立場，呢度將會有驅散嘅行動，因為有違法嘅事情發生。警方會適當武力，包括胡椒噴劑、催淚煙，將違法嘅市民、違法嘅示威者驅散同埋拘捕，麻煩保障人身嘅安全，立即離開西洋菜南街。多謝合作。鼓起西洋菜南街行人路嘅市民，警方已作出咗多次嘅呼籲，希望去警局，唔好喺呢度停留，否則我哋警方會先適當嘅武力將你哋驅散。喺西洋菜南街嘅示威者劉生，你現正參與一場非法集結，警方命令你立即向後離開，否則警方會用催淚煙將你驅散。現場咧由藍旗變成黑旗啊，藍旗變成黑旗，警局咧會使用催淚煙對住嘅係西洋菜南街或者西洋菜南街嘅位置。喺西洋菜南街嘅示威者羅生，呢度警方第3次嘅警告，你現正參與一場非法集結，警方命令你立即向登打士街、尖沙咀方向離開，否則警方會用催淚煙、胡椒噴劑、武器嘅驅散同埋拘捕。喺西洋菜南街，無辜嘅市民劉生，因為一有違法嘅事情發生，有人參與非法集結，為咗你哋嘅人身安全立場，立即離開，多謝合作。歐力，唔該晒你哋，好啊，唔好阻礙我哋嘅視線做嘢，好冇啊？唔該晒，唔該晒，請你哋合作。
你睇睇後面嗰班啦，影你後面嗰班啦。請西洋菜南街嘅市民向後廣播，後邊已經進行咗場非法集結啦。睇埋少少麻煩。麻煩大家讓路離開，為保你安全着想，唔好縱容啲非法又違法分子繼續進行違法嘅行為。多謝合作，記者望一望後邊，你哋睇下有一個違法事發生咗啦，喺度參與非法集結，堵路，啲人企晒馬路。係啦，望啱啦，望係咪度啊？堵路，呢個集結，麻煩離開。集結情況，西洋菜。唔該晒立場嘅記者啊，望後邊淨係公安啲事情發生。係啊，你睇咪到啊？唔該晒。嗱，行家麻煩，立場嘅記者已經做咗講嘢啦，影前面違法嘅行為。好啊，我影。麻煩唔該，係啊，堵路。見到咧立場嘅媒體啦。唔該晒啊！喺現場呢度咧係被警員咧點名。啊嘛，你話要影。影多張好冇？係咪？唔係影一張。影到未？片嚟嘅。繼續㗎。係咪？係啊，我影㗎，我影緊㗎。嗱，照住前面。係咪到呢度？影住啊，係啊，影住。O.K. 前面嘅違法人士留心，記者已經錄低你哋違法行為啦，立即離開啊！唔該晒，唔該晒，好，我哋影㗎影。OK，唔該晒啦，我哋逐漸離開啦，麻煩你離開。喂，唔係你叫我嚟㗎嘛？即係你叫我嚟，你叫我走就走啊？你當我哋係乜嘢啊 Sir？記者就叫你嚟就走啊？我未影完啦，唔係我要 close up 㗎嘛。OK，記者麻煩你唔該上返行路。㗎嘛？麻煩呢位立場嘅記者上返行路。你話叫影到路啊嘛，係咪？我影埋先得，可以嗬？唔該。喂，影緊啊嘛，唔該晒啊！阿 Sir 得啊嘛，唔該晒啊！ OK， 影咗未？影嚟。麻煩立場嘅記者，你企喺馬路上面，阻礙警方執行職務。麻煩加立場嘅記者上返行路，多謝合作。嚟影㗎，花袍衫。影邊度？督察，你叫我出嚟影㗎嘛？機同我㗎嘛？喂，阿 Sir 你搞清楚喎，邊位阿 Sir 話玩啊？邊位阿 Sir 話玩啊？上返嚟啦！上返嚟啊！上返嚟啊！上咩站？得啦，你個督察啊！唔該，你個督察上返嚟啊！影咩啊？OK， 唔該，睇下燈，全部上返路，睇下燈，前面啊，牙灰咗頭先，成把牙灰咗啊，睇下燈，全部有燈，全部有燈，麻煩你，係咪？你阿 Sir 叫我影㗎嘛？呢位花袍衫嘅，全部有燈，係咪？全部有燈 ，OK， 多謝合作，唔該晒。麻煩晒你，我唔係就你控制 ，OK？ 你阿 Sir 呢度係乜錯？花袍衫嘅嗰個督察叫我哋去影，我哋咪影咯。就住係警方嘅防線問題啦，同埋警方又再次去要求現場嘅記者啦，係拍攝乜嘢，拍攝完之後咧，又叫大家咧，用現場去邊度，我投去邊度。咁啊，又喺現場呢度有一個爭執啊。OK， 下得。警方佢話做，我哋一定做㗎。唔係，但係我哋唔係呼之則來，揮之則去㗎嘛，係咪先？你叫我影，我梗係影得最好先好㗎啦。咁啊，可惜啊，我哋頭先未影晒每一個堵路嘅市民，應該要影晒佢啊嘛。所以黑旗之後咧，咁啊同現場嘅記者一輪爭執嘅，主要咧都係現場嘅一名記者嘅爭執，然之後咧就令到其他行家咧都非常之不滿警方安排啊，或者警方嗰個行為啊，就要求我哋大家影乜嘢，叫大家影住啲乜嘢，然之後咧又將一個 check 拉推前推後，令到所有喺現場嘅記者同家冇咗逼迫。
暫時咧平靜咗落嚟嘅，見到佢哋而家都係放咗西望嗰頭。如果聽到咧係現場一名相對高級啲嘅指揮官咧，同嗰位冇戴面罩嘅後生啲嘅指揮官阿 Sam 啊，好似係，就不斷有溝通。見到咧現場嘅部分防暴警員而家向住執法嘅態度咧，就警員自己又再繼續推進啦，開始啱啱咧，警方再次展示藍旗，呢個現場係非法集會。反轉頭，嚟！有部分嘅警員咧，而家再次向後褪緊。防暴警員咧就褪後咗啦，黐近呢一個係警車嘅位置，指住喺現場部分咧行咗出去新龍菜南街馬路位置嘅市民，就話佢哋喺度做緊嘢。淨係新龍菜南街呢個位置咧，最少已經係展示咗4次旗幟，包括黑旗同藍旗，以藍旗為主。黑旗咧即係警告新龍菜裏邊都係喺現場呢度舉起過。
不過暫時未見到喺現場呢一度邊個出嚟嘅。見到個部分警車咧，而家向前褪緊翻過去旺角東太子旺角警署嘅方向，但係現場咧依然係留低咗最少10名嘅防暴警員。見到咧，有防暴警員不斷向後褪啦，褪到去，就翻到去呢一個旺角中心嘅位置，旺中嘅位置。部分警員咧上咗車嘅，但係依然咧有在場嘅防暴警員戒備，有部分嘅警員咧係。跟過嚟啦！放色衫，喂，各位，我做俾請啦，好嘛？麻煩合作好嘛？唔該晒，好合作嘅，好啦。車尾。見到咧最少2名咧比較係控制唔到情緒嘅防暴警員咧係不斷恐嚇現場嘅記者啊，曾經作勢啦係要攻擊記者添，由其他嘅相對理智嘅警員都係控制住咗佢哋。佢哋咧不斷警告咧現場嘅記者咧唔好再跟住佢哋啊，但係咁佢哋嘅風順事不斷褪後啦，我哋亦都係理應容許係繼續褪翻前去翻係彌敦旺角道嘅位置。而家咧已經係去到惠豐中心嘅位置。記者你睇下色帶佢哋好咧，保持呢個色帶佢哋啦，唔該。跟翻車隊，跟翻開門。OK， 中間嚟跟住我哋跟下。唔少警員咧都係拎住槍支戒備嘅，包括係胡椒球槍，另外亦都係有可以發射橡膠子彈嘅長槍。頭先咧亦都曾經有警員即係拎過一粒係手頭式嘅催淚彈出嚟。我哋見到咧情緒比較差啲嘅2位警員咧，係冇份拎住長槍嘅，而拎住長槍嘅暫時都係一啲比較控制到情緒嘅人士，冇主動挑釁進行記者，只係啱啱就見到一下咧，佢哋有同袍挑釁記者之後咧，就即係衝埋去叫其他嘅記者翻上嚟啦。有炸彈啊！行去燈時間做到咩？我又冇做嘢，做我話冇理由噶嘛！啲共產黨搞到冇日安寧，家產中國人鬥中國人，你好一蠢㗎你哋！
真係好撚蠢㗎喎！叫三個人落嚟啊！我俾埋三個人落嚟。應該係現場嘅人士咧，同防暴警員溝通。過咗幾個之後咧，防暴警員同我哋會咁嗰2名嘅人士咧都自己離開咗。繼續上翻人路，同埋同我哋保持一個適當嘅距離，俾翻空間大家，唔該。上翻人路，上翻人路，上翻人路。上翻人路，記者上翻人路。上翻人路。你有白色頭盔、黑色衫、紅色手機上翻人路。而家俾大家一次警告：白色頭盔、紅色手機、黑色衫、藍色褲、紅色鞋，上翻人路。上翻人路啊！知唔知啊？中文嚟啊！慢慢睇啦，慢慢過，慢慢跟翻車嚟，車對尾，車對尾。咁我哋見到呢家警員咧都慢慢再向住出面係亞皆老街位置行過去，有防暴警員咧在場咧係已經點解呢度啊？點解呢度啊？迎出向前，同埋舉起黑旗。我哋咧都盡量褪翻後少少去同大家睇睇現場情況。而家咧喺亞皆老街、西洋菜南街街口呢個位置比較逼。啱啱咧有警員話係有人咧用水樽咧掟差人啊，要影下個水樽啊，咁我用隻腳咧踢一踢嗰個水樽俾啲在場嘅記者睇。拍咗兩球嘅就係一個咁樣。大三上車。慢慢嚟啊，慢慢嚟啊！我揾你 fans 啊！
啱啱咧，我哋見到佢哋喺車上面嘅時候咧，依然係坐咗喺車邊嗰度舉咗槍，咁啊，佢對前嘅位置咧係記者。車咧向住左手邊。亞皆老街近波蘭街方向駛過去。頭先咧，佢突然間咧發射咗4發嘅胡椒球槍嘅時候咧，係旗都舉唔切啦！現在阿 Sir， 你又阻路啊！現場咧好多喺現場人士咧即刻咳嗽啊！胡椒球槍始終都帶有少少嗰種刺激性嘅味道。陣時見到咧，頭先喺西洋菜南街驅散現場人士嘅幾架警車同埋警員小隊，包括速龍小隊成員，佢哋咧都登咗上車啦，沿住彌東道進發。催淚彈咧冇喺呢一轉射過，咁但係咧就喺臨走之前有人咧，即係佢哋指責係因為有現場人士咧掟水樽向警員，所以佢哋咧發射咗。聽到咧係最少3下嘅胡椒球槍子彈。咁啊，查理咧而家繼續喺旺角嘅現場啊！我哋見到咧係較早前大概最近呢啲2個小時以內啦，有
零星發生嘅警民衝突咁啊，喺多個街口度發生，包括係禮路臣街啦、西洋菜南街啦、亞皆老街啦等等，都有唔同嘅程度嘅警民衝突發生。我哋見到咧，而家喺亞皆老街彌敦道呢一個十字路口位置，頭先呢一批嘅警員咧已經離開咗，啱啱咧再有兩架警車咧係沿住呢一個係彌敦道啦駛過，咁啊暫時未見佢哋停低嘅。咁啊今日全日嘅情況咧都係喺多區嗰度咧，我哋都有 stand by， 包括咧我哋頭先亦都係去到港島區有呢個不反對通知書嘅金鐘添馬公園集會。咁喺嗰邊咧，晚上大概9點鐘集會之後咧，警員咧亦都係迅速嚟到係集會附近嘅現場咧，係用一個類似威嚇嘅形式啦，逼現場嘅人咧盡快疏散。咁啊，嗰一區咧就冇爆一啲嘅明顯嘅衝突，同埋零星嘅口角都有出現到。去到旺角嘅情況咧，就今日咧見到啦。其實原本咧都有多次嘅舉旗啦，但係咧冇真正施放過催淚彈。去到最後咧，警員準備離開之際咧，就射咗幾下嘅胡椒球槍，然後咧就上車離開咗啦。蘋果咧今日同大家睇嘅現場直擊嘅情況咧，暫時去到呢一度，我哋咧依然會有同事繼續留守喺各區，包括旺角啦、荃灣啦等等多區咧跟進最新嘅現場情況。如果有咩事咧，我哋亦都會第一時同大家直擊。咁我係查理繼續喺呢一度咧同大家旺角會直擊現場嘅情況。咁啊今日嘅直播咧暫時去到呢一度。如果大家想重溫翻今日全日嘅內容，可以喺稍後嘅時間上到去蘋果嘅即時新聞、動新聞，另外咧果然台咧都有今日嘅情況 ，Facebook 都有。再次喺呢度多謝大家。